Hello， 遲咗3分鐘。哎呀，呢個頭髮啊，夠鐘起身。表演洗面，哇！大家好 aggressive 啊！點樣表演洗面啊？首先，大家睇咗 MV 未先？睇咗 MV 未先？等我都睇一次先，因為咧我一直以嚟收到嘅片啦，唔知點解咧永遠都撈得好慢啦，跟住個像素好低啦。其實我係未睇過 4K 嘅，所以我而家咧打算要睇多一次。起身洗面，哇！我想講呢，竟然揾到有人 cover 咗啦，已經，使唔使咁快手啊？呢個粵語系列起身洗面 Winka 陳詠嘉 cover by Kelly。我等陣間聽下先。但我先去睇哦，我收到通知話 MV 出咗啲問題，下咗架。Now re-uploading. I know you haven't live now. 即係我冇得睇住，發生咩事啊？Oh no！ 唔緊要咯，咁因為我冇 check 到WhatsApp group， 所以我而家先睇到。唔緊要啦，都唔影響我哋開 live 嘅。其實我哋唯有等待，亦帶着期待。但係大家啱先有冇喺下架之前睇到 MV？ 啱放學有 live 睇好開心吓！啱先放學，即係而家放學。頸鏈喺邊度買？呢條頸鏈我戴咗好耐㗎啦，係多陣時 AMP 嗰個牌子叫 A， 跟住 M 跟住 P 送嘅。嗰陣時係一套有埋耳環啦，但係雖然我有耳窿，但係其實我平時都
如果唔係做嘢，我都好似真係會戴耳環啦，我就會中意戴頸鏈多啲。我好中意㗎，因為我中意戴啲細細粒好精緻嘅 accessory。他同師傅好上鏡，郎才女貌。誒，點解會有 filter 嘅？可唔可以整翻走佢？我唔要 filter， 好奇怪。他同師傅好上鏡，郎才女貌。他嘅才喺邊啊？我覺得他係一個，佢去咗邊啊？睇下先，佢喺邊啊？佢好似去咗瞓覺。他係一個好中意上鏡啦，跟住係一個好嗲嘅貓貓咯。基本上我屋企，譬如話假設我寫緊日記啊，或者我去緊廁所啊，或者我做緊啲咩咧，或者我準備出門口咧，佢都會跟住我咯。即係因為我琴日咧，唔知有冇得 show 俾大家睇咧？有冇得分享圖片㗎？好似可以㗎喎，與觀眾分享相片或影片，點按相片或影片就好，同佢哋分享一下先。咦？呢條片呢，就係今日我坐喺梳化度，跟住呢，佢就走埋嚟啦，跟住然之後呢，我就摸佢，我想幫佢抹眼屎，但係呢，佢就咬我啦。等多一陣都未嘅，再後少少，跟住呢，佢咬完之後就彈佢鼻鼻啦，唔可以咬噶嘛。跟住隔一陣呢，佢知我嬲佢啦，之後佢又坐翻上嚟氹我咯。之後我覺得太係嗱，佢咬我啦！No 啊！之後佢走咗啦，之後佢走咗冇咯，佢又翻嚟隔離，跟住就挨翻喺我大髀度。即係佢係一個好窩心嘅貓貓咯，同埋我的而且確覺得係養咗佢之後係佢都真係好似個天使咁，係令到我多咗好多好開心嘅 moment 咯。同埋有陣時候真係望住佢食玩瞓，跟住喺度梳毛，自己喺度沖涼，之後就覺得佢好簡單，佢好開心。然後佢呢份簡單同開心亦都會令到我會好感受到，其實有陣時候係自己諗得太多，諗多咗，所以佢好似變咗係我嘅一個榜樣咁樣咯，即係我話他。你呢首歌已經提醒咗我我要每朝要刷牙洗面。你每朝起身你唔會刷牙洗面嘅咩？祝你生日快樂，生日快樂 ！MV 男主角他咧，我睇下佢肯唔肯先。我睇下佢喺邊先，等一陣啊！等我一陣啊！我揾下佢喺邊先。哎呀，佢就喺我下面啊！嗱，我都話噶啦，我喺邊佢就喺邊啊！你做乜喺呢度啊，傻叉？仲要喺啲電線上面，傻仔，佢眼瞓啊！我可唔可以唔好煩住我？我好眼瞓啊！你係咪眼瞓啊？吓？係咪眼瞓啊？哎呦，佢咬啦，又想咬啦。其實佢有陣時係想玩嘅，但係佢咧冇啱嘅力，有時候會咬得好痛咯。做咩啊？有舐啦？你睇下佢，其實佢係想同你玩嘅。哎呦，跟住又咬，喐緊啦。嗱，你睇下佢幾喐緊。No 啊，嗱呢啲時候就要咁樣。No 啊，但喂 No， 唔可以咁樣啦，知唔知啊？唔好煩住佢啦，佢眼瞓。所以佢係一個好細心嘅貓貓，即係好似譬如我而家開 live 啦，我喺個書台度啦，
咁佢就會喺我嘅腳嘅附近咯。好啦，你繼續瞓啦喺度，我唔嘈住你啦。好得意㗎，佢真係。我唔知大家有冇養寵物。其實喺我未養他他之前，我冇覺得我會鍾意貓貓㗎，因為其實我係喺 Collar 入面係最後一個養貓貓嘅人。因為我一直都覺得我自己係會鍾意人類嘅 BB 多過真係一隻貓貓，因為對我嚟講，我覺得貓貓好似係一個好高竇嘅生物，即係佢唔會理你咯，好似。但係我養咗他他之後，我就發現其實都唔係嘅，即係我覺得我好彩係我養咗一隻天使貓咯。同埋唔知點解咧，我成日譬如我影 product 咁樣啦，譬如我今日我影咗 Olens 嘅 con 啦，咁我就影啦，佢就好鍾意入鏡咯，佢會成日知道我影緊嘢，跟住佢就會走埋嚟，所以我就覺得佢好依啊，同埋係啊，我嗰日拍 MV 咁啊，帶佢現場咧，一開始我都有少少擔心，即係嗰個地方始終唔係佢熟悉嘅地方嘛，即係我都有諗緊佢會唔會好驚好多人，同埋你知拍 MV 係成隊 crew 講緊係現場可能有10幾個人，咁小動物係好敏感噶嘛，咁我都會擔心佢會唔會好驚，或者佢會唔會其實未必會做到即係導演想要嘅畫面呢。但係佢喺現場佢係走嚟走去，佢會走嚟走去咯，即係佢係當導演當其他 crew 啲人舞蹈咁樣，好似嗰個地方就係佢屋企咁樣咯。所以可能都真係物似主人形啊！即係我係一個唔係好怕醜嘅人嚟嘅，咁佢又係變咗一個唔係好怕醜嘅貓貓咁樣。下次我睇返大家嘅留言。新歌好好聽，多謝你首歌呢個應該睇咗啦。大家都好想睇他，啱先畀大家睇咗啦。啲牙好白，多謝。後面燈好靚，呢一盞係香薰燈啦，跟住呢一盞可能喺 IG Live 度嗰個光唔係睇得好清楚，但係呢盞燈我好鍾意。呢一盞燈係我喺台灣去旅行嘅時候，最近一次去台灣嘅時候。佢係一間古董店，咁嗰間古董店咧係開咗60幾年㗎啦。跟住個老闆娘就話可能就嚟唔做啦咁樣。但係其實咧，我再對上一次去台灣嘅時候，即係講可能係上年嘅係咪年頭啊？我唔記得咗啦嘅時候，就有去呢一間古董店啦。咁然後好亂，我應該係話。最近呢2次去台灣，第一次就係再遠啲嘅，可能上年嘅事嚟嘅。咁咧，我今年再去，咁我都有特登翻去睇下有冇啲乜嘢係靚嘅可以帶翻屋企。咁呢一盞燈咧就係嗰度買翻嚟嘅。他他最佳演員，好得意㗎！我因為我有2部電話，我可以 show 俾大家睇一下。有冇去一剔成功嗰啲呢？我播下歌先。
等我一陣啊，各位，等我一陣，我仲喺度揾緊。你要得佢打夠，我話食棒棒啊！哎呀，你睇下佢，你睇下佢樣幾無辜，你睇下，好味啊，好味啊，好味！睇下，好蠢啊！其實係咪自己嘅 BB， 即係自己嘅寵物都會咁樣諗啊？係咪好傻啊？睇下佢，佢基本上係好乖啊！佢係任人擺佈咁樣咯，即係我要睇下佢幾可愛，但係佢甩好多毛啊！即係我嗰日化妝咧，成塊面咧，跟住 Percy 係一直化我嘅化妝師，佢話 Rico 你塊面咁多毛嘅，跟住就係咁拎個刷喺度整走啲毛。好肉緊佢啊！你睇下真係好可愛啊！我睇啲相，我覺得好開心。你睇下佢個樣幾呆，扮下佢先，似唔似？係咪都有啲似先？冇啊！原來佢拍緊嘅時候，大家都好緊張，冇影低佢拍緊嗰陣咯。但係佢好叻噶，佢有一剔係一剔過咗。loop 咗好多次。MV 拍得好靚，係啊！我覺得今次嘅 MV 係我自己咁多個 MV 入面暫時最中意嘅。我唔知大家係咪咁諗，但係我自己係好中意呢個 MV。咁其實我都有做好多功課嘅。因為以往嘅 MV 其實我好少會自己主動去講話我想要一個點樣嘅 MV，因為我覺得都第一係成日未必有自信啦，覺得自己未必好叻，咁不如就交俾真係導演，佢哋係好專業嘅，佢哋係好信得過，咁交俾佢哋啦。咁但係今次我覺得今年係咪都要成長一下呢？即係都會喺度問自己，我係咪都要成長一下呢？係咪都要試一下講多啲自己諗法呢？其實係咪唔好覺得自己唔叻就唔識，跟住之後就唔參與呢？咁樣。咁我嗰陣時係整咗一個都簡單嘅，我就整咗個咁樣嘅 board 啦。咁呢個就係講緊，我好想成個感覺係有種少少菲林嘅 vibe 啦，有一種好清透嘅感覺啦，好 fresh 嘅感覺啦。咦？我播緊我 friend 嘅歌啊！傷我咁，所以呢，我就係喺呢一個地方開始先嘅，就係我想要一個好清新、好透明感好高嘅一個 MV 啦。然之後呢，我就係講一個 set 啦。我對我自己呢個 MV 嘅 set 係有一種感覺，就係我覺得呢個 MV 入面要有好多植物，要有種暖暖地嘅感覺，即係可能
件事係好清新嘅，但係我想俾人感覺就係好多植物啊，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養植物，即係我屋企會有1、2、3、4、5、6、7、8、9，係咯，我屋企都有9棵小植物，咁當然即係全部都係 pet friendly 嘅植物啦。但我好中意養植物嘅，所以我就同導演佢哋講話，我可唔可以個 MV 入面係多啲植物咧，即係 cosy 啲嘅感覺咧咁樣。然之後我都有講話啊，我都想帶一啲屬於我嘅嘢嚟喎。咁我就帶咗一個，其實我有透露嘅，即係喺我拍叫大家估歌仔嘅嗰個 reels 入面呢，我係有透露咗，我要拎俾大家睇。呢一個恐龍仔呢，係我每一日瞓覺都會攬住嘅公仔嚟嘅。咁咧我就係咁樣，即係我就係因為我呢好中意攬住嘢瞓嘅，但我又唔想自己腐皮喎，因為如果你係攬住被瞓呢，你夜晚可能被冷氣攝親就唔好啦。亂咗，咁所以呢，就有呢個恐龍仔啦。佢有我半個身咁長噶，跟住我每日瞓覺呢，我就咁樣攬住瞓。咁呢，我係有帶恐龍仔去我現場 MV 嘅嗰個 set 度嘅，所以如果大家即係等 MV 修復翻好之後呢，大家就會留意到呢個恐龍仔嘅出現噶啦。呢個就係我每一日都會攬住瞓嘅恐龍仔，係啦。跟住之後我又帶我太太過去啦，因為點解會想帶太太過去呢？一開始係擔心嘅，因為始終動物係敏感啦，同埋我都會覺得咁如果我要拍緊嘢嘅時候，但係唔需要佢嘅場次嘅時候，咁邊個睇住佢呢？因為現場每個人都忙緊，咁冇人睇住佢喎，咁佢肚餓點呢？佢想去廁所點呢？佢想飲水點呢？咁我係咪真係要做呢件事呢？咁但係都好多謝啦，多謝阿 Van 佢都嗰日都有真係嚟幫手睇住太太，所以最後就解決咗擔憂呢個問題啦。咁就有人睇實佢，咁我就可以唔使擔心咁樣拍我嘅部分咯。所以係好多謝拍 MV 嘅導演，佢好了解我想要做嘅嘢，同埋我覺得 cameraman 都非常之重要啦。cameraman 係叫做 Samson 咯，咁我係覺得哇，佢真係拍到一個我自己好熟悉嘅面孔咯，即係平時我諗喺朋友面前或者私底下嘅自己，其實嗰個樣就係呢個 MV 嘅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好厲害，點解佢可以拍我拍得咁自然，佢可以拍我拎嘅 angle 係咁赤裸。其實我覺得有少少赤裸嘅，唔係因為係屋企嘅環境嘅感覺，係哇呢個就係平時嘅我嘅感覺，就係咁樣咯。同埋特登冇化好濃嘅妝嘅嗰一日，即係 Percy 即係我嘅化妝師，同埋 Taurus 就係整我頭髮嘅髮型師，佢哋都話我今日都唔會幫你整啲好重嘅嘢啦，因為想盡量係還原翻你平時最唔做嘢嘅樣，即係最自然最輕鬆嘅樣，因為佢哋都好想我投入翻呢個喺個屋企嘅嗰個環境。咁所以就我覺得嗰一日拍攝嘅所有嘢都係好 perfect 嘅，無論係我個妝、我個頭嘅隨意，同埋今次呢個 MV 啲衫全部都係我自己去 manage 嘅。咁所以我都覺得好舒服，因為我就係着緊自己中意嘅衫，着緊平時自己會着嘅衫，成件事就係好喺屋企就係好自己咁樣，所以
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契機咯，即係呢一個咁樣嘅 set 咁樣嘅題材咁樣嘅 MV，令到我有機會係俾我試下發揮，俾我試下去做一啲我想試好耐嘅嘢，就係參與好多 MV 嘅嘢。繼續係啊 MV 佢哋重新整緊啊。Hi from Canada。哦，咁嗰度而家幾點啊？係咪就係一個12個鐘嘅反轉啊？超級期待，好開心師傅有首 solo 快歌聽啊！係咪呢？要有光係咪都係快歌？我都係冇呢一首咁爽嘅。其實我覺得MV 入面都仲有多一個大家應該熟悉嘅公仔嘅，等我拎俾大家睇，稍等我一陣。多粒公仔先喺呢度。咁樣，大家記唔記得呢個公仔啊？大家有冇印象啊？對呢個公仔，等我梳翻好佢個披肩先。呢個公仔係喺 Game On 嘅 concert 入面出現過。呢個公仔我記得嗰陣時係唱妖冶時代嘅時候，我拎住唱嘅隻公仔。其實最後呢，當我揈走呢隻公仔嘅時候呢，其實我係揈甩咗佢隻手㗎，所以呢個手係後來再補翻上去嘅，因為我揈得太大力啦，一嘢剩翻佢隻手咁樣咯。咁但係我覺得點解呢隻公仔我咁想擺喺 MV 入面？點解我會想帶佢入去我嘅 MV 入面呢？係因為係佢令到我有一個信心去 start up 有少少 rock 嘅方向嘅一個開始。我好記得，其實我造星嘅舞台，我係唱舞係社會啦。嗰陣時其實舞係社會都係一首 rock 歌，不過係 different type of rock 啦，再 dark 啲，再冇咁 bright 嘅。咁但係其實我自己底蘊入面係一個都幾鍾意唱啲好直接嘅嘢嘅人嚟嘅，咁所以我一直都好想出一首偏向爽、偏向直不甩嘅一首 rock 嘅歌，有好多嘢好想用歌去直講、直表達咁樣啦。which 其實都好啱我個性格，因為我個性格都係相對地比較直接啦，或者係比較爽朗啦，即係聽到我講嘢就會知道我係爽朗啦，但係唔講嘢嘅時候都靚靚女女咁樣啦。雖然講嘢嘅時候都靚靚女女嘅，但係就係咯，一直都好似冇一個契機去唱一首或者出一首 rock 嘅歌。咁但係就係因為當陣時 Game On 嘅演唱會嗰陣時嘅阿蘇細蘇，佢同我講話，不如你唱一首 rock 歌啊！我唔想你唱翻你以前唱嘅歌。我覺得呢個 Game On 係講緊想好似一個玩遊戲咁，想你試一啲新嘢，同埋想你好似一個 changer 咁樣，即係你去改變一啲嘢咁樣。所以我就揀咗《妖冶時代》，同埋因為我記得好耐之前
我喺另外一個 show 度有唱過《妖誌時代》呢首歌，但係嗰陣時其實我自己聽翻大家 share 嘅 story， 我自己覺得係唔滿意嘅。咁所以我嗰陣時好快就諗到就不如我想再試下唱多一次《妖誌時代》，我想聽下2年前嘅自己唱《妖誌時代》同2年後嘅自己唱《妖誌時代》又有啲咩唔同呢？同埋成個 texture 會唔會又唔一樣咗呢？所以就係咁樣試咗，然之後又覺得咦，其實可能可以下年試下啲 rock 啲嘅嘢喎，所以 that's why 呢一首嘅出現都係因為呢一隻公仔同埋《妖誌時代》呢一首歌。咁所以呢一個公仔完咗 concert 之後，我都帶咗佢返屋企咯。即係我覺得呢一隻公仔係 mean something，同埋佢係好似提醒緊我就係你可以㗎，你會做到㗎，同埋信下你自己啦，同埋你其實比你自己想象中係強大好多嘅。其實冇人諗你唔得，就係得你自己會諗你自己唔得。咁所以咧，呢個公仔咧係長期喺呢度就提醒住我咯。咁變相就佢都好緊要嘅，佢嘅存在。等我擺開先，暫時。師傅播自己歌會唔會中版權？所以我好細聲咯，播得我播緊嘅其實，但我好細聲。有講得切睇，佢哋 upload 緊新嘅 version 啊，所以大家再等多一陣先。應該係嗰個音樂上面有少少出錯咗，所以佢哋重新整緊。好快㗎啦，大家等多一陣。有見到卡比獸，你哋好眼利啊，係啊，喺呢度啊。大家知唔知點解我會鍾意卡比獸啊？係因為佢好似我細佬啊，我細佬個樣都係有呢種厭世嘅 face。都係咁樣，歌詞有啲歡迎奇小姐 ，Oh my god！ 點解你咁勁嘅？我想講呢，其實係唔係特登嘅，但係當我哋成個，因為今次嘅班底。亦都係揾咗 T-Rex 幫我填詞啦。T-Rex 係一個好明白我嘅詞人嚟嘅，佢都係一個。然後都係揾咗 Randy 去做監製啦。咁其實奇異小姐都係 Randy 監㗎。呢一句去到最尾會有法子，因清醒到再難也都一直是。我覺得好似係回應緊返2年幾前嘅自己咁樣，即係好似有好多阻礙，好多難題，好多嘢諗唔通，好多嘢得緊，唔知喺邊個位，跟住大家未必睇我好，跟住我都睇自己唔好，即係好多樣嘢，好似成日都做錯又做錯咁樣，好多自責，但係其實自責又幫唔到件事，又個人又唔係會真係成長到，咁我覺得。起身洗面呢一首歌 kind of 係回應緊2年前嘅自己，就係你點樣一直行咗過嚟啦已經，但係 with 一個好新嘅角度，就係起身洗面，就係你其實老實講，有陣時候人嘅情緒好低谷，或者你好內耗嘅時候，其實基本上有陣時候你根本上就都唔想起身添，你亦都唔想整理自己，因為你就係覺得
唔想面對呢個世界，好攰啊，冇乜目標，冇乜動力啊，好似做乜都係唔好啊，唔啱啊，錯啊，返工好大壓力啊，跟住好似乜嘢都唔順咁啊咁樣。但係其實唔緊要㗎，咁你 day one 你起唔到身咪唔好起身咯，你 sit with 個情緒先咯，你理解下自己點解會咁嘅。咁 day two 啦，你會唔會可以試下就起身？咁 day three 啦，你會唔會起身跟住開始可以梳洗下自己呢？整頓下自己呢？咁 day four 啦，你會唔會梳洗下自己，整頓咗自己之餘，你又可以照顧埋啲花啊？即係大家會見到個 MV 入面係開始會幫啲花淋水啊。有啲花可能係因為前幾日冇起身冇照顧到，所以耷耷地，咁我又照顧翻啲花啊，跟住又去洗面啊咁樣，跟住去到即係你 MV 你冇得交代得好多啦，但係主要就係想講 when you 願意 take 呢個 steps 咧，你係會 step by steps 咁樣變好咯。咁但係所有嘢都係要俾一個 patience 俾自己，一日係會比一日好嘅。同埋都好想同大家講就係、都唔好理所當然自己啦。有陣時候好 harsh 嘅對自己，大家都會咁，我就覺得有陣時候可能你起到身洗到面，你已經可以俾掌聲俾自己㗎啦。因為當你係一個好低谷嘅狀態，或者你係喺一個好諗唔開嘅狀態，你依然仲有生存嘅動力，你依然冇諗住做傻事，你依然唔會做啲唔好嘅嘢，其實都要自己讚自己咯。可能有啲稱讚唔係期望人哋俾自己嘅。如果你出到街同人講我今日起到身洗到面啊，你讚我，咁係好奇怪嘅事嚟嘅。但係有啲稱讚係因為自己愛自己，所以你要俾自己一個 credit 咯，而唔係話我要同全世界講我今日起到身洗到面，所以你要讚我，唔係，而係我覺得愛自己嘅方法就係識得點樣去知道自己努力咗啲乜嘢，去俾信心俾自己。咁當然有信仰嘅就梗係都藉住你嘅信仰啦。咁但係最重要嘅係你要肯 step out 先，因為你要行出第一步，你先有機會見到之後應該點樣行咯。咁呢一個都係個 MV 入面想講嘅嘢嚟嘅，同埋最重要就係希望大家每日起身刷牙洗面嘅時候都會諗起我呢首歌啦。正如起身食點解成日幫我轉 filter 嘅？可唔可以唔好啊？我唔想要啊！點樣拎返走啊？咁樣成日唔知蝦錯咩就會咁。他咬師傅就代表愛師傅，細力咬係㗎，細力咬等於愛主人。他係咪凍？佢唔會，佢好厚毛，同埋我個冷氣係較緊而咬唔到，應該唔會凍。師傅首歌好聽，得謝。師傅唱歌嘅時候，他會唔會跳上你隻腳度？他好少好進擊㗎，佢通常都係坐喺你隔離咯。但係其實佢細個，佢再細嗰啲嘅時候，即係講緊佢再 BB 啲嘅時候咧，佢係會瞓喺我大髀度咯。佢而家咧大隻咗好多咯，佢而家咁，佢瞓緊覺啊喺度，佢真係眼瞓啊！睇下，哎呀又醒咗啦，你睇下佢瞓覺。可唔可以打攪下你啊？可唔可以啊？
哎呀，好啦，唔打攪你啦，唔打攪你啦。佢話你又唔打攪，你又話唔打攪我，跟住你又係咁打攪我，係咯。大個咗之後，佢係比以前再冷靜咗，再斯文咗咯。即係佢而家表達嗰種陪伴嘅方式係，就坐喺你隔離或者係喺你附近咁樣咯。貓貓都有唔同性格，係㗎。咁啱我有飛開去亞博超級睇你現場表演，你又知我有現場表演。佢想上鏡，你可以做埋星媽。我覺得他係明星貓嚟㗎，雖然咧唔係想賣花讚花香，但係我真係覺得佢好上鏡啊！佢又瞓緊啊，但係佢對鏡頭好敏鋭咯，即係譬如啱先我動個相機落去，佢就會知道我影緊佢。佢而家一個 cam 一走咧，佢就瞓翻，就估翻啦。我試過有一次係啊，貓係好有靈性㗎，知主人情緒 down 會即刻走去陪你。我試過有一次咧，我喊喎，咁咧，但係我嗰個喊係純粹個情緒就係望住天花板，然之後就打側瞓咁樣。就喊，跟住佢行過嚟，然之後就伏喺我個枕頭度，跟住佢隻手好短，佢隻手又短喎，佢就話咁短呢隻手，就咁樣搭住咗我咯，即係咁樣輕輕咁樣搭住咗我，之後就挨咗喺度咁樣咯。養咗一隻就會想養第二隻，我都有諗㗎，因為我覺得他有陣時候好悶啊，因為有陣時候真係要出去做嘢，好早出去，好夜返嚟，或者有陣時候可能做完嘢已經好攰，咁其實根本上未必會即係同佢玩到，跟住就已經瞓啦，又或者可能係要開好早嘅工。咁我就要早啲瞓啦，嘗試，咁我就冇得陪佢玩咯。所以其實佢都，我有時都覺得佢好悶㗎，所以我都有思考咯，即係點領養多一隻啊咁樣。好鍾意師傅唱好有正能量嘅歌，感染力好強。咁如果唱唔開心嘅歌呢？師傅今次揀 demo 有冇趣事可以分享？今次揀 demo 係一聽就呢隻啦。今次冇聽好多 demo， 其實今次呢個 demo 係我哋A&R 新嘅 A&R 嘅 Herman 揀嘅。佢覺得有一首歌真係好啱你啊 Winka， 我要現場開會嘅時候俾你聽。咁佢第一下佢一播，我聽咗一個 verse chorus 就已經話哇，我哋就做呢首啦。就高個 head 啦已經。你最鍾意邊句歌詞？我諗我最鍾意嘅係去到最尾會有法子呢個歌詞，因為我覺得我哋每一日都好多 fear， 好多驚，好多焦慮，好多憂慮。但係其實去到最尾會有法子。其實係另外一個說法啫嘛，即係我哋有一句係船到橋頭自然直，但係嗰個船到橋頭自然直，咪真係去到最尾會有法子咯。即係你只要你繼續做，你繼續去住先，其實你去到最尾，你一定會有方法嘅，即係你一定會事成嘅，你一定會做到嘅咁樣咯。我最鍾意係呢一句。俾南瓜佢食啲毛好啲，南瓜可以試下喎，好似他識唔識睇魔望返自己？我冇測試過喎，但係佢會照鏡㗎喎，
即係我有塊全身鏡喺度嘅，佢會行過去望咯，但係佢就係望咯，望完之後就走咯。太太好啱廣告，係啊，佢好乖，好聽話，同埋佢好容易賄賂，因為只要你俾跳佢，你俾零食佢，佢就會完全聽你話咯。同埋啊，佢識手㗎，即係譬如我用零食吸引佢啦，跟住我就會咁樣，然後佢就會貼起身咁樣一下，跟住我就會俾零食佢食。我試下揾一日影低俾你哋睇一睇，佢識㗎，即係我有嘗試 train 佢呢樣嘢咯，即係佢識咯。快唔快拍完？唔快啊！我哋真係拍咗24個鐘，然後24個鐘完之後，第二日唔係拍完日，因為我記得我係22號嘅凌晨3點開始化妝，拍到去23號嘅凌晨4點半，所以其實正確啲嚟講係拍咗25個鐘有多嘅，然後4點半完，返到屋企5點，沖埋涼落妝就6點，跟住瞓1個鐘左右，我又要起身啦，因為嗰一日係好似係公司嘅一個 event 個宴會嚟嘅，係公司一個宴會嚟嘅，就係我哋嗰日着全紅。成隊 collar 着全紅色嗰日就係嗰一日啦。咁我嗰日係通咗25個鐘嘅頂，瞓咗1個鐘，然之後再起身化妝，再由朝頭早 call 我8點鐘返到公司化妝，去到下晝嘅4點夾埋做埋傳媒嘅訪問，咁 total 都唔止25個幾鐘，所以我嗰日做訪問咧，我係基本上係冇出聲，因為我反應唔到啦，已經即係我已經撈唔到啦，我個腦太攰啦嗰一日。你會唔會好似 Ivy 同 Candy 咁樣出新歌登上？呢個就要加翻俾我哋嘅 fans club 決定啦。師傅就嚟俾太太養翻轉頭啊！哇，我覺得你哋講得好好喎，我係噶，我覺得太太係有照顧我噶。雖然佢唔係俾嘢食我飲同埋俾水我飲，唔係俾嘢食我食同埋俾嘢飲我飲，但係我覺得佢係一直照顧住緊我嘅情緒咯，同埋陪伴咯。個 MV 真係好多植物。係好多植物，但係好多植物都係假嘅，因為始終唔知道他會唔會唔好啊對佢，所以我哋好多植物都係假嘅植物咯。仲有師傅最愛嘅皮褸係啊，好大隻恐龍係啊，哇！我睇咁耐嗰啲 comment， 師傅都係淡妝最靚，多謝。基芒公仔大家都知喎，牙好齊好靚，有冇箍過？其實我啲牙本身都好齊，但係都有箍過嘅，因為想再箍得入啲。所以有箍過一下，相信自己一次，冇錯。淡仔食咩餸？係我啱先食完淡仔，因為我食咗魚腐、雞肉腐皮、木耳。雞翼、米線，但係清湯。
超級表演有冇嘢爆？有冇嘢爆爆？冇喎，我唔係爆爆王嚟㗎，我唔做呢啲嘢㗎。唔知佢哋嗰個 MV upload 咗未咧？哎呀，sorry 啊，嘈醒咗佢添，跌咗啲嘈醒咗佢，唔好意思啊。我睇下先佢哋嗰個 group 急先。而家 upload 啦，各位。我諗應該好快就有啦，而家 upload 緊佢哋話。你cut唔到嘅得。我覺得平凡的我重新係好沉重咁睇自己要改變，今次係將件事輕鬆咗，可能係已經得到咗光嘅力量，冇錯。Of course 係得到咗光嘅力量。大家每一日起身嘅時候，記得要播起身洗面去洗面同埋刷牙。你先積成，佢會唔會咬電線？佢唔咬電線嘅，睇睇，你睇下我呢電線咧係完好無缺嘅，佢真係好乖噶。佢唔咬噶，佢唔咬噶。所以點解我會話我覺得我養咗隻天使貓貓，因為佢唔搗亂噶，佢唔會掃冧我啲嘢，佢唔會噶，佢就係玩自己啲玩具咯。吓？咩話？出咗 post 有我？邊度啊？等我 𥄫 下先，有咁嘅事？有咩？有咩？點解我睇唔到嘅？邊度啊 ？Story 唔係啊。可以一齊拍廣告，咁就要希望廣告商揾我同太太啦。太太鍾意瞓電仔，佢唔係鍾意瞓電仔，純粹係陪住我咯。佢有試過同我坐添㗎，坐喺張凳度添㗎。太太係暖男。師傅榮升太太經理人。如果佢可以即係接到屬於自己嘅廣告嘅話，咁我就係佢經理人啦。你哋會唔會有諗過一日約晒全部啲媽媽出嚟？我哋有傾過，即係我哋有幻想過嘅，但係我哋好難咁樣做，係因為大家嘅 schedule 都好難夾。其實而家基本上除咗真係做嘢齊到人之外，好難完全齊人咯，因為大家都好忙啊。下一步可以試下扮中槍，但係扮中槍對貓嚟講應該係難啲嘅喎，係咪啊？未考完 DSE 本身好迷茫，聽完新歌感覺多咗份力量，咁就最好啦，因為呢個就係我即係做呢首歌嘅本意。DSE 加油！但我每年都係咁講噶啦，DSE 唔代表你嘅全部咯，亦都唔代表你成個人生嘅價值，所以 it's fine。同埋有時候我覺得每一個 period 經歷屬於嗰 period 嘅緊張嘅一啲驚嘅嘢，其實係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咁樣先至會有人生嘅體驗。唔怪得見你嗰日好攰，睇得出你好眼瞓嗰日。都話你眼瞓啦，又話係 style， 係眼瞓嘅，但係都係 style 嚟嘅。我而家都可以擺翻嗰個樣噶，即係咁樣啫嘛。
唔眼瞓咩咁樣？師傅新歌有冇唱到打棘？一開始有，嗰句嗰兩句嘛，嗰兩句高音啊嘛，我都唱咗一陣子，我先至適應到㗎，所以都係有難度㗎呢首歌。睇睇有冇揾頭仔撞你，佢撞我隻腳咯。咩啊？沙沙鍋湯底細一，有啲咁嘅湯底㗎。你覺得食辣會唔會影響聲帶或者唱歌？我覺得啊，我唔知人哋嘅 routine 係咩，但係我唔會特登食好辣嘅嘢咯。即係如果我知我要唱歌嘅話。嗱，而家已經12點正，我覺得我可能開多5分鐘，我就熄 live 啦。我覺得今日係好想 show up 啊，因為我覺得今日係一個出歌嘅日子，我都想開 live 同大家見面。但我哋可以再見嘅，我覺得等大家再睇到 MV 之後，我哋就再開 live。因為我相信應該有人未睇嘅。今日精靈好多，係咩？有咩？我今日都有少少攰㗎，因為今日朝頭早去咗跑步，都攰㗎其實。不過咁當然就比唔上嗰日拍 MV 嗰日啦。當師傅靜晒就係眼瞓，其實係都係，但唔係，我而家冇以前咁嘈咁多嘢講噶啦，即係我都會有我嘈嘅時候嘅，但係我靜晒係純粹想靜咯，同埋可能真係攰咯，或者思考緊嘢都會，係啊，所以如果有陣時大家喺街度見到我好似唔講嘢，或者好靜，或者個樣好似有啲掹掹陣陣咁樣，其實唔係啊，係我唔笑就係咁啦，即係我唔笑我就係咁樣。嗰日隻眼有啲紅，可能係化妝呢。幾時啲歌名會可以齊晒全日嘅每一件事？起身洗面肚餓食飯見攰就瞓。想聽你清唱幾句 chorus， 我哋留下一次 live 好冇？因為而家其實都算夜啦。我呢首歌呢，好難輕力唱㗎，一大力唱呢就會嘈醒他，又會嘈醒隔離左右啲人㗎啦。我下次其實可能早啲開會好啲，即係可能我揀譬如話8點鐘定9點鐘，會唔會好啲呢？根據往續5分鐘變咗30分鐘，唔係㗎，唔會㗎啦！依家我好準好 on time 㗎，依家好 on time 啊！而家仲有2分鐘。New version 會再 look 有未啊？睇下先。Oh my god！我一開 iPad 見到個好靚嘅妝。我最近對化妝好有熱誠啊，跟住成日肯睇咯。Oh my god！好靚啊！我唔係睇呢啲嘅，我係要睇 MV 上咗未？未上到住。
再等多陣啦，唯有。你眼瞓個樣會好似好乖吓？我眼瞓個樣唔係應該係好敏陣咩？即係好眼瞓啊，好敏陣啊咁樣。師傅會唔會上叱咤樂壇訪問？未知住，等安排。師傅原來有跑步㗎，跑幾公里啊？今日係因為拍某啲節目，所以需要跑步。但係其實我之前係跑步㗎。我唔係嗰啲專登跑街跑長跑嘅人，但我會喺 gym room 度跑步。Kola 會否有機會出首關於貓嘅歌？唔知道呢。5月3號時代見啊，係喎，嗰日係一個 music night 喎。喜歡師傅嘈嘅一面，講嘅道理長，但係的。我諗我而家會講到分享到係因為心情好咯，即係所以可能你係喜歡我心情好，係啦。哎呀，嗰個機咧係咁耷咗落去啊！師傅今次會有幾多一齊拍 reels？唔知，我覺得隨心約到咧，我哋就係有緣分；約唔到咧，我哋都唔好強求緣分。講咗等於冇講。講起跑步，記得你哋演唱會前喺尖沙咀體能訓練，好感動。係啊，要啊，因為始終一個演唱會係你需要一個真係好嘅體能，你先至可以不停跳住唱，所以係真係需要㗎。受咗咁多嘅 Winka，多謝。上個月喺阿巴所撞到師傅，師傅好 nice 咁同我傾咗幾句。多謝你，就係你，任何情緒都喜歡，係咯。我諗其實好難要任何人都喜歡自己嘅，但我就覺得最緊要係自己喜歡自己先咯。約人一齊洗面，我諗應該冇任何一個女 artist 係願意同我一齊咁樣素顏洗面咯。約唔到唔代表冇緣分，咁代表啲咩啊？代表唔得閒。07分啊，07分啊，各位，我哋再開 live 啦。我都想大家真係睇到個 MV， 咁我先至可以再傾多啲個 MV 嘅嘢。因為咧都唔好意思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就係因為啱先可能係有少少 technical 嘅問題，所以咧我哋就落咗架再整。咁我哋再開 live 咯，再傾咯。我可能下次我會做多少少，因為今日係有啲嘢嘅，我覺得。咁下次早啲咧，我就可以唱歌俾大家聽啦。大家都早啲瞓啦。雖然我知道冇乜可能噶啦，大家而家嚟睇 live 嘅人全部都係啲夜貓子啦。其實我自己都係夜貓子。因為好鍾意咧喺夜晚好靜嘅時候就諗嘢，係啦，所以會咁樣。好啦，唔傾住啦，各位，我要去洗澡、瞓覺，係調返轉啊！好啦，拜拜，再見。去洗面嘛，係啊，去洗面啦，拜拜。